網上朋友，你哋好。早幾日咧，婆婆咧就撞到一個 fans，個 fans 好熱情，咁捉住我哋手，佢話婆婆，你煮嘢咧好好食喎咁我話大家去切磋下啦咁樣。佢話唔係啊，佢話我唔識煮嘢食㗎。佢話咧跟你學煮咗嘢咧，我老公同個仔咧都話好好食，好好味。令到佢屋企人咧好開心咧，有得食咧，咁婆婆都好開心嘅。因為個 fans 咧鼓勵我個動力㗎，所以我揸去街市咧就買咗啲排骨啊咁樣，今日就煮個菜式出嚟俾你哋切磋下啦咁我哋今日咧煮嘅咧就叫做清湯一字骨，有乾葱頭啦、薑啦，咁冰糖一嚿仔啦。一斤嗰啲一字骨，你就叫佢斬開3嚿。如果唔係咧，你翻嚟咧自己斬咧，你都斬唔到嘅。跟住我哋準備個煲，就裝水啦，1杯、2杯、3杯，咁3杯清水。大火煲滾個水先，水咧滾咗啦。咁我哋將嗰個薑同乾葱頭嘅冰糖咧，全部倒晒落去。跟住咧，嗰啲肉咧抌晒落去，咁我哋等佢大滾，等佢滾翻先，冚住個蓋，大火，大滾咗啦，滾咧我哋咧就將個火較慢，跟住咧我哋落一湯羹小鷹酒，就落半湯羹油。點解我哋要咁做咧？即係落咗少少油咧，嗰啲豬肉咧就會滑啲。扭到菊花火就唔使理佢，菊花火咧佢照樣喺度煲嘅，喺度滾嘅。咁45分鐘之後咧，我哋再睇下佢。咁就係咧，你出咗去做嘢咧就記得喎，唔好即刻煲窿都唔知喎。最好咧揾個鐘咧校住，譬如話45分鐘咧就響，咁佢就最穩陣啦。嗱，我哋燜咗45分鐘啦，我哋睇睇佢啦，睇下腍未？嗱，我哋筷子篤下佢，話 OK 咯喎，係咪啊？腍咯喎，咁我哋就要較猛火收汁啦。咁同埋咧，我哋落鹽啦。咁點解婆婆話45分鐘你就要篤下佢咧？有啲豬肉咧就好容易腍，有啲豬肉咧就好啲。咁有啲屋企嘅有嘢覺得果咧又唔同，咁你要篤下佢腍啦就 OK 啦。小朋友好中意食噶呢個。咁我哋咧就落半茶羹鹽，咁我哋落住先，每個人鹹淡口味就唔知，如果唔夠鹹咧，可以落多少少。我一收汁咧，我哋就要中火，咁唔好行開喎，睇住佢喎，因為你中火好快收乾噶啦。我哋咧睇下啦，我哋收汁收咗5分鐘，而家差唔多乾啦。點解要收汁咧？因為你水多，嗰啲嘢就冇味噶啦。收咗汁少啲咧，嗰啲嘢就好味噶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上菜啦。嗱，呢個咧菜式咧就好容易做，不過咧就要時間長啲。咁唔可以講話佢係好平，1斤嗰個一字骨都要50幾60蚊。咁睇下你哋衡量下，即係整嚟試下，食嚟試下。小朋友好中意食嘅。我建議咧，如果啲汁咧你哋食唔晒咧，聽日買個蘿蔔落去煲下佢，索下佢，又可以整一碟餸，呢度慳家啦嚇。咁婆婆咧呢個菜式咧，你哋試下中意咧就話俾婆婆聽啦。想睇婆婆更多嘅片咧，訂閱家務快 YouTube 頻道。婆婆已經煮咗100個餸差唔多啦，咁你哋可以上去睇下學，即係今日婆婆煮下餸啦。好啦，拜拜，多謝收睇。